早晨啊，大家好！今日又同班老友記嚟到呢度荷包芒輪，即係上一歲呢個地方覆桌，又釣呢度，悶唔悶啲啊？有雨又唔怕悶啦，最驚冇雨啫。今日都好大風，原本啊諗住出東區，不過大風啦，唔得。東大師同阿葉師傅喺嗰邊，我釣呢邊睇下，就接佢洗眼。今日用支Attender 1.25，3號主2.5腳先。新冰箱，新冰箱嚇，釣啲魚仔袋咗啦啩？咁細條班仔，落粒倉，落粒倉，落粒倉喎！喂，咩料咩料？喂，有啲力度，咦，有啲力度，有啲力度。嚟個抽先。做返條倉仔先。大。大又唔大嘅，不過好玩咯，一斤到。倉仔一條。做咩啊，生啊？係啊，生啊，石邊。嚟啊！咁精口。中啦，就話抽上啦，大咗個老母臭威，跌翻落去喎。諗下你今日做咗啲咩壞事？我閪咗你中閪咗水咒啦，冇撚再釣添嘛。關心下佢啦，Boss，問多兩句啊，都好啊。你老味啦，我就嚟熄機啦，睇咗熄機，問多兩句啊，關心下啲朋友啊。嗰邊有金頭跳咗，跟住打落都冇，呢個北洲一抌落去沉，係有魚仔咩？我度俾啲黃腳仔煩咗我嗌救命。等住！咩料？哇，好力！哦，應該黃立倉。呢個4嘅嚇閪死人嘅，屌你3個。咁專得，咁有力，哇！咁片得嘅，哎呀，有黃立倉，好玩。喂，
一頂廠仔，正。哦，而家啲真係全部垃圾啊！又係小黃腳入大溝，唉。呢度㗎，唔執㗎啦，佢一條㗎啦。仲陰嚟唔到，班一條。